東東，你做過啲咩嚟？東東擊退咗隻狗。佢又冇兜巴星佢，佢冇兜巴星佢嘅喎。驚佢啊，Poppy。 Poppy， 點解唔驚佢啊？係咯，點解咁驚佢嘅？點解啊？佢冇兜巴星佢㗎。唔係佢細膽，佢不嬲都係㗎。但連阿 Poppy 都，哎呀，點解啊？喂啊，你好啦。東東，周圍走咯，係啊，你個文地啊。嗱，佢就係咁樣啦，先生。到，咁驚喎，到，好少喎，驚細狗就正常。咁但係佢驚法㗎嘛，佢頭下去問。頭先佢有問過㗎，不過佢唔係好理佢啫嘛。